最後啦，我哋嚟一個總結。住屋係我哋 No.1 嘅開支。如果我哋未結婚嘅話，最好就唔好搬出去啦。尤其是係女仔，蝕咗底就唔係咁好啦。不如將我哋要交出去嘅租金直接變成儲蓄，代代平安，儲下錢，咁咪仲好。如果我哋結咗婚嘅話呢，我就建議大家揾一間租金同供款差唔多嘅物業，將租金支出咧轉化為長線投資，享受呢個升值潛力。題外話，你哋又知唔知道物業係唯一銀行肯借錢俾你嘅投資呢？呢一個咧就叫做槓桿。第二大支出就係稅務啊，亦都係一個隱藏殺手。喺我哋人工都未待暖嘅時候，已經攞走咗14%至17%噶咯。我哋要利用一啲 smart 啲嘅扣稅方法，例如投資喺年金或者投資喺強積金嗰度，將佢咧擺入去基金市場嗰度。第三咧，我哋要計算我哋嘅外出用膳嘅支出。我哋如果煮嘢食嘅話咧，就可以節省高達30% 嘅食飯錢啦。如果你想得到我嘅飲食嘅餐單嘅話，記得去下邊條 link 攞咯。